呢度咧就係九龍城世運道。而家我哋望見嗰座樓咧就係奧運宮啦，因為呢條通橋真係冇得彈。呢條天橋呢個位置行人天橋就係興建中。咁條天橋去到邊度，嗰啲財神就去到邊度。呢個位置咧寫住啟德主場館嗰度咧，就係你啲人咧嚟香港去參加啲體育盛事啊，咁嗰個位置咧就由呢度入去噶啦。嗱，往前邊咧有一度咧白蒙蒙嗰個位置咧就係呢個體育館啊，鵝蛋型咁嘅樣子啦。咁呢度當然係冇得彈啦。以前我哋1960幾年嗰段時間咧，呢度就係啟德機場。咁好多人咧就移民嘅話咧，都會喺呢度搭飛機飛去美加。我記得嗰段時間，我送老師去送機嗰陣時間咧，大班同學同埋校長啊、校監送機嗰陣時嘅，我個班主任老師喊到眼都腫埋啊！佢係四邑人嘅，咁佢係好多親戚朋友可能喺美國嗰邊啦。咁問題就係佢哋唔知道香港咁好，起碼都唔會受人歧視啊，又唔會俾鬼佬打啊！我建議世界各地啲人咧要移民嘅話咧，我建議佢哋想辦法嚟中國啊！中國治安又好，啲人又有禮貌。呢啲唔係我講噶，係最近去過上海啊，去過北京嗰啲洋人喺網上嗰度都係咁樣推薦噶，認為世界上咧最宜居嘅城市就係中國啊！但係嗰啲西洋嘅傳媒嘅話咧，佢哋就有偏見啦，或者佢哋係嗰啲西洋嘅媒體寫字咧，就加多減少啦。啊，唔通喺意大利嗰度俾人打荷包係最宜居嘅城市咩？係嘛？你講到喺美國搭地鐵污糟邋遢，周圍都尿味，唔通佢係最宜居嘅城市咩？梗係我哋香港啦，或者係我哋中國上海啊、北京啊嗰啲地方都唔錯㗎。因為我1984年辭咗份工去，孭住個背囊入去呢個大東北華東，即係首先由廣州搭36個鐘頭車去到上海，然後再由上海去哈爾濱，哈爾濱途經呢個咁嘅黑龍江省啊，吉林啊嗰邊翻嚟咧就瀋陽、大連，咁我哋都有去過。我覺得國家嘅話非常偉大啊！嗰啲建設當時都好文明、好乾淨。去到上海嗰陣時係1983年年尾、1984年，我都覺得好清潔、好靚啊！而家咧就整晒啲霓虹嘅光管，失去咗原本上海嘅風貌。不過都唔緊要嘅，隨著科技嘅進步，我哋本身都要接受現實。而家 AI 智能嘅時代，當然係我哋中國係最優勝啦。我今次講呢片咧，我係冇攞住個稿嚟講嘅，所以隨便講、隨便發揮嘅。呢個就係宋皇臺公園嘅後門啦。咁我就唔能夠逗留得太耐，因為我真係要做嘢。我明天咧就亦都要上早班。呢度嘅位置咧就係啟德主場館，就係由呢度開始啊！如果你將來咧，你哋國內啲同胞咧嚟香港睇演唱會嘅話咧，都係由呢度入去嘅。咁將來嘅設備會更加好啦，例如郵輪碼頭啊嗰方面都會更加好，因為而家全部啲樓盤都係建築中。呢度以前啊，全部都係海嚟㗎啦，呢個機場全部係海嚟㗎，一填晒海就起晒啲樓。咁我哋會諗下，我哋香港啲人幾幸福啊！我哋香港嚟講，比起國內更優勝就係我哋呢度交通方便，我哋呢度購物方便。我哋香港有8間大學，而家嚟講咧仲增設咗多一間醫科大學，可能係政府大家點樣選擇啦。另外仲有中醫院，咁由8間大學開始，可能增設到12間大學。我哋香港嘅水準都好高啊，即係已經係已經係好多人夢寐以求過嚟香港生活嘅地方嚟㗎。不過呢度咧就係因為AI 轉型嘅關係，好多人咧目前都係比較難揾嘢做。呢個係唔係淨係香港，全世界都係咁嘅。好，係咁先，拜拜，拜拜。